阿內你好啊，今日係年初五啦，係咁啊，今日初五咧，係啊，初五係啊，嗱，各位呢個就係貓貓 Lady 啦，我就係大家姐啦。今日咧就約埋一齊上咗嚟蓮塘口岸度飲茶，一陣咧就會去卡拉 OK。咁而家咧暫時就叫咗5樣嘢咁。係咁咧嚟咗蝦餃啦，係腸粉啦，同埋呢個叉燒包，都好靚，同埋件件都好有健口添。其實呢個係脆皮叉燒包嚟㗎喎。係啊，係嘛？係幾靚。係啊。呢個蝦餃都好靚喎。個皮咧就好薄喎。喂，佢係5粒喎，香港嗰啲都係3粒4粒到啫。3粒㗎香港。係咯。呢個都話唔好食咧。呢份叉燒相啊，香港啊當兩碟啊。我而家幾大份？香港5嚿，嗰碟長嘅可能5嚿至6嚿咁樣啦，即係咁樣為之一嚿喎，我意思係。而家好多嚿我都正啦，仲係布拉腸粉嚟㗎，食唔到嘅香港一定有，香港一定係貴嘅。咁我嗌咗仲有2樣嘢仲未嚟啦。咩嚟㗎？山竹牛肉啦，同埋個鳳爪，鳳爪係啦，山竹牛肉鳳爪。咁我哋而家拍住咁多先啦，一陣間再拍埋俾你哋睇啦。我嗰時係叉燒包。OK 啊，OK 啊。嚇？OK 啊。大家好啊！我哋又翻嚟啦，食晒啦。呢個啊，食唔晒啊，全部，因為太大碟啦。香港得3粒，呢度得5粒。食到總之咁多粒，我就唔叫咁多粒啦，全部都食剩一啲啲啦。燒賣仲有剩啦。嗰條花粒，味道 OK 嘅，個份量又夠大，就喺香港比咧，起碼多咗1半。點解多咗1半啊？香港3粒佢5粒，係咪1半先？我多2粒啦。我樣樣嘢都係多㗎。山竹牛肉又係4粒，香港得3粒，所以咧真係好飽啊！如果細食咧，唔使叫咁多。咁我哋出頭唔知佢咧咁大碟嚟都唔係啦，我哋要叫少一點咯，就變咗有些少浪費咯，因為太大啦。味道唔錯 ，OK。你搞多隻？就 OK 喎，又夠大隻，係咯。不過真係太咁多喎。叉燒包咧？叉燒包食剩2個啦，因為咧要幫手食晒嗰啲，叉燒包可以留啊嘛，攞翻走啦，攞晒啦。咁咧暫時咧，我哋係個早餐係飲一茶先，再晏些少拍啲靚嘢俾大家睇。呢間嘢邊啊？呢間嘢喺蓮塘口岸蘭亭國際。蘭亭國際啊，都係貓貓呢條貓貓呢條，成日出嚟揾多啲地方介紹俾大家。咪住，蘭亭國際嘅5一樓係嘛？係啊，5一樓啊，你入咗去之後，特係上2樓就 OK 啊，又會見到好大間㗎。好啦，暫時咁多先。呢間我哋頭先食嗰間。啱啱呢件大家知啊，今晚行完啦，而家嚟食燒烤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叫咗好多嘢。你介紹下呢一個先啦，呢個薯仔片好似薯仔片嚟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個雞肉串啦、牛肉串啦，同埋呢個叫做烤豆腐啦，係，同埋叫咗呢一個叫做咩咧？叫得太多嘢。呢個牛肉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咪牛肉啊？好似係牛肉啦，跟住呢個烤嘅叫做黃菜，係啦，黃菜啦。跟住我哋啲嘢已經係上晒㗎啦，咁我哋咧大家都叫咗杯大啤酒，3種味係點解？呢個係佢先攞嚟配菜俾我哋前餐食嘅，前餐嘅。啲啤酒都好大杯啊，超抵飲啊！啱啱好食啲咁熱氣嘅嘢咧，就喺度。你嗰個係咩？大麥。大麥，
我呢個係小麥，係啦，幾大杯？幾大杯又好，大杯啱啱好啦，都又清下熱氣。咁我哋咧都而家上晒啦，就準備想試下去啦。咁食到咁上下去點，我再介紹俾大家知啦。咁我哋而家 OK 啦，我哋都食嘢啦，拜拜。咦，你放咗個菜落去？睇啊！哦，啱啱熱啲嘛？你嗰個豆腐咧，佢好軟喎，但係嗰個底佢黐住咗喎。哦，唔緊要啦，因個底黐住嗰個鐵板。為佢係鐵板啊嘛，唔多唔少都會黐住。但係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 OK 嚇 OK 好食，正好食啊！你睇下咁多我都唔知點食。但係嗰個好惹味啱咯，嚟咗個茄子啊！未影喎。係啊，茄子真係喎茄子喺下邊啊！但係茄子好似個樣好似好辣咁嘅。成條喎辣椒批晒佢咯。啊，呢個好食，嘅呢個串牛肉串好食，好惹味，好食，辣辣地 OK 好食。下次你哋上嚟又好惹味啊！揾翻呢一間嚟食啊，好正啊！你估下呢餐幾多錢？木屋燒烤係嘛？啊，呢個啦，叫咩燒烤？木屋燒烤啊？啊，你知唔知咧呢一餐幾錢啊？248咋？做咩248咋？係啊，又有酒飲，又有咁多嘢食喎，哇超抵食。下次再嚟試下啦，大家都冇介紹錯啊！係啊，我哋而家食下啦，拜拜。但係嗰個酒係一杯500ml咪話？係啊，20蚊杯，係啊，咪抵食咯！嗱，我要放咁大杯喎。大麥、小麥，你嗰杯係咩啊？海鹽，海鹽咪咯。啊，係咁興咗豆腐啊！超正。睇下個串好食。呢個茄子幾好食，呢個茄子咧，啊好夠嘢味喎，即係一絲絲喎搣出嚟，好似刺咁樣。係喎，睇下幾嘢味，哇好食喎！媽要飲啊？先再撩下，飽喎。喂，佢嗰排你食啊？有㗎喎。你要啦，媽要啊，媽要。即係一絲絲。佢都夠食啊，不過如果你再整熱咧，就可能會爛咯。再整就爛㗎啦，而家啱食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咧錄緊個黃菜啦，係啊，哦，就係好正，好食係嘛？超惹味，自己都整唔到。你錄熱咗佢好惹味，更加惹味哦。係啊，又甜喎。你食個茄子，你覺得咧？ OK，茄子你睇下，茄子好唔好食啊？好似刺咁樣喎，好味啊！茄子翅啊，而家食緊，好食我覺得，冇麻麻地，介紹錯啊，下次再嚟試下啦，大家。好惹味啊！冇得食啦，好啦客氣啦。好啦，哇，咦咩嚟㗎呢個？燈籠咯，點解你開得咁光啊？係咩？知唔知啊？識咗啊！